大家好，呢條片同大家講下一個好多人都未必會知道有關長者生活津貼嘅細節。大家都知道啦，申請長者生活津貼係需要入息同埋資產審查嘅。但係有啲人佢哋嘅入息或者資產超出限額，仍然可以每個月攞到津貼嘅。佢哋絕對唔係犯法，而係完全合法咁攞緊津貼。咁呢條片我就會同大家講下點樣入息或者資產超出限額，仍然可以合法咁攞到長者生活津貼噶啦。咁之後呢，仲會補充講下申請長者生活津貼嘅程序同埋手續，仲會講下點樣填寫表格同埋所需要嘅證明文件啦。由2025年2月1號起，長者生活津貼合資格嘅人士每個月可以攞到4250蚊嘅現金津貼。咁申請人就必須要經過入息同埋資產嘅審查。如果你嘅婚姻狀況係未婚、分居、離婚或者喪偶呢，咁你就可以以單身人士身份申請長者生活津貼。由2025年嘅2月1號起，單身人士嘅每月總入息限額係10,770蚊，而資產總值限額呢就係406000蚊。如果你係已婚或者係同居人士呢，就必須填報你同埋配偶或者同居人士嘅個人資料同埋經濟狀況。由2025年2月1號起，兩個人嘅每月總入息限額就係16,440蚊，而資產總值限額呢就係616000蚊。乜嘢會計入每月嘅入息？乜嘢又唔計算在內呢？咁當然啦，申請人仍然返緊工，佢每月嘅薪金、佣金、獎金當然要計算在內啦。而自僱人士每月嘅入息亦都要計算嘅。至於退休人士，計算入息就要包括佢嘅退休金、長俸，另外收租所得嘅淨收入，以及從年金計劃所得嘅固定年金，亦都要計算在內嘅。至於仔女所俾嘅家用或者親友間唔中嘅金錢援助呢，就唔需要計算喺入息之內嘅啦。而樓宇嘅逆按揭或者保單逆按每月所得嘅款項呢，都唔包括喺入息之內嘅。乜嘢會計入資產，乜嘢又唔計算呢？所謂資產呢，就包括有土地啦，同埋非自住嘅物業，包括喺香港啊、內地啊或者海外嘅。你擁有嘅現金啦、銀行存款、股票、債券、基金等嘅投資，仲有啲金幣啊、金條啊。你嘅累算退休權益，你喺65歲已經攞咗或者未攞嘅強積金呢，都會納入資產之內嘅。你經營嘅公司權益，仲有商業或者投資用嘅車輛，例如的士啊、公共小巴同埋佢嘅經營牌照呢，都會計入資產裏邊嘅。至於自住物業將來用嘅骨灰龕呢，保險計劃嘅現金價值都唔會計算喺資產裏邊嘅。值得留意嘅呢，就係你嘅金牙、自用首飾，包括金器、玉器呢啲咁呢，都可以獲得豁免計算為資產嘅。既然申請長者生活津貼必須要經過入息同埋資產嘅審查，咁點解有人超過限額仍然可以攞到津貼呢？原來呢一個呢係關於寬限期嘅問題。喺申請長者生活津貼裏邊，其中一個細節呢就叫寬限期啦。咩叫寬限期呢？寬限期就係指假設受惠人由緊接獲發放長者生活津貼當日起計嘅1年之內，個案狀況唔變嘅處理方法。即係話受惠人嘅狀況，即使有任何改變，令到佢嘅收入或者係資產超出限額，而可能影響到申領津貼嘅資格呢，都可以由符合資格日期起計嘅12個月嘅寬限期內獲得豁免。簡單嚟講啊，即使話受惠人同埋佢嘅配偶或者同居人士嘅入息或者資產喺寬限期內超出限額，佢獲發嘅津貼呢都唔會受到影響嘅。再舉一個例嚟講啊，如果你由2024年4月1號起符合咗資格領取長者生活津貼，12個月嘅寬限期就係由2024年4月1號
至到2025年嘅3月31號為止啦。期間你嘅資產或者收入超出限額，例如話突然間中咗1000萬嘅六合彩，又或者有一筆500萬嘅遺產，又或者每個月嘅入息增加到3萬蚊，咁樣嘅資產或者收入都超出咗申領長者生活津貼嘅限額噶啦。但係因為有寬限期，你可以領取津貼去到2025年嘅3月31號嘅。呢個寬限期係咪有漏洞嘅呢？嗱，例如有個攞緊長生津嘅受惠者，佢係將自己自住嘅物業咧係變賣，得到一筆超過限額嘅資產。如果以佢最新嘅資產去申請長生津呢，係唔合資格嘅。但係因為而家嘅資產係喺佢合資格領取長生津後出現嘅，咁佢就可以繼續攞津貼去到寬限期完結噶啦。咁啊，如果佢喺寬限期完結前將手頭上嘅現金買咗自用嘅首飾、金器，或者自用嘅骨灰龕，又或者咧去買香港年金，令到佢嘅資產係低於限額，咁而得到嘅年金入息咧又唔會超過入息限額，咁佢就可以喺寬限期完結之後咧繼續領取長者生活津貼啦。咁呢個方法咧係完全符合申請長生津嘅要求嘅。咁你認為呢個方法有冇漏洞呢？跟住咧，我就會介紹下申請程序啦。你可以到社會保障辦事處索取申請表，或者係社署網頁下載公共福利金計劃申請表同埋公共福利金計劃申請指引。嗱，我呢條片嘅下低咧就會列出有關嘅連結噶啦。咁你填妥申請表，連同有關嘅證明文件副本，寄翻去或者親自交到社會保障辦事處。如果你係智方便 Plus 嘅賬戶持有者呢，並且啟用咗數碼簽署功能，咁你亦都可以喺網上咧填寫申請表嘅。社署嘅網頁咧就有資格驗算，你可以填寫有關嘅資料，測試一下自己係咪合資格申請嘅。如果你申請生果金嘅呢，就可以填呢一版驗算。如果你係申請長生津嘅呢，就可以填寫呢一版去驗算啦。社署係收到你嘅申請表之後呢，會安排職員約見你嘅。屆時你又必須要攜帶身份證明文件、所有旅行證件嘅正本，同埋你嘅銀行存摺俾社署核實。如果你係已婚或者同居嘅申請人呢，你就必須要出示配偶或者同居人士嘅身份證明文件。當社署完成審查之後呢，就會發出申請結果通知書俾你嘅啦。你就必須要符合所有嘅申請資格，先至可以獲發有關嘅津貼嘅。申請就約需時1個月到啦。如果你想喺踏入65歲或者70歲就可以獲得津貼嘅話呢，咁你就最好喺65歲或者70歲生日前嘅1個月提交申請啦。公共福利金計劃申請表有10頁。申請生果金即係高齡津貼嘅呢，就只需要填寫第1、2、5、6、9部分；而申請長者生活津貼嘅呢，就要多填第3部分。好啦，跟住就講解點樣填寫申請表啦。提醒大家要注意，表格係要用黑色或者藍色原子筆以正楷書寫。如果寫錯咗嘅呢，就用筆劃線刪改，並加上簽署。千祈呢，就唔好用塗改液。首先要喺你申請嘅津貼左邊嘅方格加上剔號。究竟你係申請長者生活津貼啊，還是高齡津貼呢？咁咪只可以填一項，亦都唔可以漏空嘅。第一部分夾申請人嘅個人資料，中英文姓名必須完全依身份證上嘅填寫。填寫身份證明文件號碼、
選擇類別、選擇性別。出生日期亦都必須要完全依身份證上嘅填寫。出生地點、國籍，攞到香港居民身份證日期。如果你唔係喺香港出世嘅呢，有關嘅年份同埋月份可以睇香港身份證上簽發日期下括號裏面嘅數字，例如10橫或02，即係話簽發日期呢就係2002年10月，咁你就可以填上2002年10月1日。呢度選擇方言，如果唔識廣東話嘅呢，就請填上其他方言。婚姻狀況，呢度選擇婚姻狀況。同居一項只係適用喺申請長者生活津貼，有關申請將以夫婦經濟來源限額進行經濟審查。咁樣第一頁就填好啦，咁啊記住要簽署同埋填寫日期。第二頁繼續填寫你嘅個人資料，呢度選擇教育程度，呢度填寫地址同埋選擇居所類別，呢度填住宅電話號碼。如果你屋企冇固網電話嘅呢，可以填你嘅手機號碼。通訊地址，如果你用緊住址做通訊地址嘅呢，呢度就唔使填啦，呢度填你嘅手機號碼。第一部分閱申請人配偶或者同居人士嘅個人資料，呢部分只係適用於如果你係申請長者生活津貼，而你嘅婚姻狀況係已婚或者係同居。咁填寫嘅方法同填寫甲部嘅類同，只係資料用咗你嘅配偶或者係同居人士去填寫。填妥第二頁之後，亦都要記住簽署同埋填寫日期。第三頁第二部分居港規定。第一，申請人喺申請日期前係咪已經成為香港居民最少7年呢？你要喺呢度是嘅格裏邊加上剔號，否則你都唔夠資格申請啦。第二，緊接申請日期前1年嘅離港日數，選擇其中一項。如果你能夠確定日數，就選擇剔呢一項。如果冇離開過香港嘅，就填0。如果你唔能夠確定離港日數嘅呢，但肯定少過90日嘅呢，就選擇剔呢一項。如果你唔能夠確實離港日數呢，咁啊剔呢一項。填妥第三頁之後，亦都要記緊簽署同埋填寫日期。第四頁第3部分，申請人及其配偶或者同居人士嘅入息同埋資產。如果你係申請高齡津貼，即係生果金呢，就唔使填呢一度噶啦。如果你係申請長者生活津貼，就必須要填寫呢一部分。甲，每月入息。注意嘅係，仔女俾你嘅家用或者親友金錢上嘅津助呢，係唔需要計算喺入息裏邊嘅。1，工資、手工業或生意上嘅入息等。如果你冇，就喺沒有左邊嘅格裏邊加上剔號。如果有嘅呢，就喺有嘅格加上剔號，同埋寫上金額。2，有冇退休金或者長俸呢？有幾多呢？第3，有冇從收租所得嘅淨收入呢？如果有嘅呢，就填上金額。第4，有冇從香港年金計劃或者其他年金計劃得到固定嘅年金呢？如果每月有固定嘅年金，就填寫嗰個金額啦。如果固定年金係每季發放嘅，咁就要將嗰筆金額按月平均攤分，再填上每月嘅金額。呢度係計算以上4項嘅總入息。如果你係已婚或者同居人士，咁就要填寫你嘅配偶或者同居人士嘅入息啦。方法就係同剛才嘅一樣。月資產包括喺香港、澳門、內地或者海外嘅。1，你有冇土地或者非自住嘅物業呢？有嘅就要填上物業嘅價值。2，有幾多現金呢？第3，有冇銀行嘅儲蓄呢？金額又係幾多啊？第4，
你有冇股票、債券、基金或者累算退休嘅權益呢？金額又係幾多啊？第五，你有冇金條同埋金幣等等呢？如果有嘅，金額又係幾多呢？記住啦，自用嘅首飾咧就唔使計算嘅。第六，你有冇商用或者投資嘅車輛同埋營業牌照呢？金額又係幾多啊？呢度咧就係計算以上6項嘅資產總值。如果你係已婚或者同居人士，同樣都要填寫你嘅配偶或者同居人士嘅資產。方法咧同剛才嘅一樣。填妥第4頁之後，你都要記緊簽署同埋填寫日期。第5頁第5部分，旅遊證件。旅遊證件包括回鄉證、香港特區護照或者其他國家嘅護照等等。你有冇有效或者已經過咗期嘅旅遊證件呢？如果有嘅話，就請填寫證件類別、證件號碼、簽發日期、有效期至幾時呢？呢啲證件要影印副本，以便連同申請表遞交。填妥第5頁之後，亦都要記緊簽署同埋填寫日期。第6頁第6部分，銀行賬戶資料。呢啲資料用作自動轉賬之用嘅。如果你嘅申請獲得接納，日後每個月嘅津貼就會自動轉賬入呢個戶口度噶啦。社署就只會接受個人戶口作領款用途，聯名戶口咧就唔適用噶啦。咁你要填寫賬戶持有人名稱、銀行名稱同埋賬戶號碼，全部需要依照銀行存摺嘅資料填寫。銀行存摺亦都要影印副本，以便連同申請表遞交。如果你冇銀行戶口嘅存摺呢，咁就可以提供銀行月結單。最重要嘅呢，就係能夠清楚顯示申請人嘅姓名同埋賬戶號碼。此外，你亦都可以影印提款卡，副本要清楚顯示提款卡嘅銀行名稱、申請人嘅姓名同埋賬戶號碼。第6頁第9部分，聲明及保證。你要喺第6頁呢一度簽署同埋填上日期，表示你填嘅各項資料正確，並且明白有關嘅聲明內容。第7頁繼續第9部分，聲明及保證。你要喺呢度依第6部分填上你嘅銀行賬戶號碼，喺呢度填寫銀行名稱。最後你要喺第7頁呢一度簽署同埋填寫日期。郵寄或遞交申請表，你必須要同時附上以下文件嘅副本：第一，香港身份證；第二，銀行存摺或者銀行結單或者係銀行提款卡。副本就必須要清楚顯示你嘅姓名同埋賬戶號碼。第三，你填寫過嘅所有旅遊證件。護照要影印載有關喺緊接申請前1年嘅離港記錄同埋個人資料嘅頁數。第四，如果你係申請長者生活津貼，婚姻狀況係已婚或者同居咧，咁你亦都要遞交配偶或者同居人士嘅身份證明文件副本。好啦，呢條影片同大家講領取長生津嘅寬限期又到呢度為止啦。好多謝大家收睇，拜拜。